喺雨林裏面，係一個無盡生與死嘅故事，當中有悲有喜，而結局多數叫人唏噓，少有完美。呢一刻，美洲豹阿花享用完一餐豐盛嘅樹懶大餐之後，正準備入水。正當佢行入叢林之際，佢聽到係啦，砰砰聲準時幫大家開聲。砰砰聲開始咯噃，阿花決定唔瞓住，聽埋先。砰砰聲，攬住阿花一齊聽。嚟萬九幾個自媒體頻道，難得有緣相會喺公眾號就叫做砰砰聲啦。咁個視頻號到底係叫砰砰聲定我係砰砰咧？我成日都搞亂咗嘅，即係反正係個視頻號呢兩度啦。咁今集我係好誠意咁樣拍一個道歉視頻嘅。咁喺公眾號嗰邊咧就有兩段，包括道歉啦，同埋一啲其他嘅日常分享啊，或者成嗰啲嘢啦嚇。咁而喺呢個叫做視頻號裏面咧，就純道歉嘅啫。OK， 首先誠意咁道歉咗先，唔好意思，係我自己搞唔清楚就發咗爛渣，就同呢個唔係我嘅小團隊，係負責管理呢個視頻號，包括接受投訴啦，同埋處理啦，同埋回覆我留言啦，即係申訴啦嘅呢啲小團隊，具體係邊啲團隊邊啲我唔係好清楚。咁我相信去審粵語嗰啲都係嗰幾群嘅啫，係咪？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嘅話咧，就萬望告知啦。事發咧就喺10月嘅15號，咁我係發咗一篇嘢，係15號發啦，定係15號出去投訴，我唔知。因為好老實嗰個視頻號咧，我又唔係我嚟帶貨，我又乜嘢又唔係要攞流量，乜嘢都唔係，只係有咁嘅地方，我自己喺度狗噏下，或者係分享下啲歌啊，即係剩嘅嗰啲嘢嘅啫。咁話說咧就係10月中啦嚇，係13、14號或者 anyway 都唔記得咗呢個幾月之前嘅事。咁我就同一個師叔，即係道教嘅師叔，同一個嗰個算師兄啦嚇，咁一齊傾個偈，包括一啲計算上啊，或者一啲命理上啊，即係嗰啲古靈精怪啲，我唔係宣揚呢啲嘢。咁傾完之後，傾嘅過程之中咧，亦都諗起我哋年紀差唔多嘅，咁成長嘅故事啊，一啲聽過嘅歌啊，一啲見過嘅人啊，一啲經典嘅電視或者電影嘅畫面啊，咁樣嘅。咁其中就大家就八卦好好奇又好啦，就甩咗一甩。咁於是乎咧，就對一個我自己好內心好敬重嘅一個前輩咧，就有啲憂慮嘅。咁就嗰日就發咗個視頻。第二日啊，應該係15號啊，接到個投訴。我冇睇呢啲咩團隊留言嗰啲冇嘅。跟住就17號嗰日咧，朝頭早擘大隻眼瞓唔着咧，我就睇點解有個團隊留言嘅咧？咁樣睇就話人投訴我點可以申訴，可以申報。我以前從來都唔會申報呢啲申訴呢啲嘢，因為我真係又唔係揾食又唔係食，咁你拉就拉，你限流就限流，咩都慣，咪由佢啦咁。咁嗰日咧就真係瞓唔着，我就一睇聲一睇，我冇睇晒，我連內容都冇睇，我就睇住致敬我個其中一個偶像或者成嗰啲一睇致敬咧，我就心諗，因為我之前都發咗一篇差唔多嘅嘢啦，就尹光先生，咁我就話勁啊，老尹80啦，咁係嘛，都依然都老馬有火，寶刀未老咁。我以為頂啦聲，你尹光你都要限我樓咁，跟住我就明白嗰日真係第一個就真係唔夠瞓，未瞓醒，直情係咁。你話我揾藉口咩好啫？事實係咁嘅。咁同埋個頭腦一衝動就鬧咗一輪。咁轉頭翻嚟瞓完啦，咁中午起身啦，咁又有人留言覆我，個小團隊覆我，就話唔係咁咯。跟住我睇死啦，原來唔係鬧阿老尹嗰段，係我講另外一個我值得尊重同埋我非常之尊敬，即係個節目裏面由頭到尾
大家都知道我係冇惡意嘅，呢個我完全唔使解釋。如果曾經睇嘅朋友知，但係個 ending 嘅收尾嗰度，我知我咁樣講，我一個祝福嘅説話，一個共勉、一個鼓勵嘅説話，但係咁樣講出嚟，好似唔係好似直情個效果係唔好。我唔知點解嗰晚飲多咗定做乜，我會講段咁嘅説話。處理得好好係好啱嘅。咁但係我嘅申訴或者我嘅理解係錯誤嘅，係我做咗啲唔啱嘅嘢，所以我喺度同個相關嘅，我唔知具體邊啲人管，邊人唔理佢啦。咁講一聲唔好意思同道歉。咁點解咁耐先講咧？第一個就係我平時真係少睇呢啲小關注同埋小更新嘅嗰邊嚇。咁第二個咧就係唔使啦。雖然我經常都被限流啦，但係我都自我懲罰。我唔係嗰度揾食，又唔係嗰度攞流量嚇。咁你唔懲罰我，我自己罰自己。我1個月唔更新 ，OK？ 咁喺度咧就1個月之後啦，咁更新翻，亦都同啲團隊嘅管理人員講聲，我唔係唔尊重嘅，同埋我唔係話有錯唔改嘅。我冇錯嘅話，我企硬；我做得唔啱嘅話，我一定會承認。喺度同大家講聲辛苦晒，係我自己做得唔好 ，OK？至於大家再問邊個視頻，如果睇過就知啦，唔睇過已經限咗就啱嘅處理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我亦都唔會再重提呢樣嘢啦。咁但係睇過嗰啲話，冇咗嗰段嘢嘅咧，冇都好 ，OK？ 就此再次講聲唔好意思，發咗爛渣 ，OK？ 就係咁啦。公眾號嗰啲就我哋繼續講埋。一個連轉場效果都救唔翻嘅好生硬嘅轉變咧，就嚟到呢個地方啦，我屋企嘅個廳嘅其中一個角落。話說頭先影個道歉視頻嘅時候咧，就喺一個梅田個邊上嘅。梅田呢個地方，如果嚟過大阪嘅朋友都知啦，非常之大嘅商業區嘅。咁今日係星期日啦，咁聽日星期一亦都係一個假期嚟嘅。今日就屋企啲女人就走去消費啦嘛，走去買嘢咁大家都誤以為啦，即係日本人嘅邏輯又好怪嘅。嗰陣時好多普通話遊客過嚟嘅時候咧，就大家都怕咗，就盡量就唔去嗰啲地方啦。咁而家大家都好興奮，就覺得係咪應該少人嚟咗咧？咁樣臨出去好耐冇去嗰邊行啦，嗰邊好行嘅，買嘢成咁過去啦。咁點解我停喺個路邊度咧？因為一過到去嘅時候，一個停車位都揾唔到。即係啲友仔平時咧就覺得哇人好多㗎，咁不如就唔好開車去咯。大家都地鐵啊公共交通出行啊咁我仲揾到個停車位嘅。咁而家個個都以為遊客會少啦，個個都開車去，竟然我一個停車位都揾唔到。佢哋玩得應該係買得好開心，就會唔知買到幾點啦。掟咗我翻嚟先啦，咁就係錄段嘢啦。但係點解我話個邏輯咁有問題咧？就係話你諗下，你覺得嗰度遊客多，你咪更加應該唔好逼地鐵嚟開車去咧。遊客冇理由開車去咁嗰陣時停車場梗係有位啦，係咪？好啦，你覺得而家遊客少咁，如果實際唔少啊嚇。如果萬一真係遊客少嘅話，咁本地人多，咁多人開車去啦，咁你就應該坐地鐵去啦嘛。頂個調轉，點解我會舉呢個例子咧？咁一個頭先有感觸啦，另外就係迎合呢個話題嘅臨時寫嘅啫嚇。我係唔記得有咩好講嘅，所以今日會講幾個話題。我呢度挨住一個好舒服嘅介紹俾大家，唔係介紹俾大家，但係介紹大家識我家庭成員之一阿柯眉啊 OK 我好中意攬住佢坐我嚟挨啊，我嚟放啲煙，放啲嘢啊，咁啊非常之咁方便嘅。OK 冇戴老花鏡都死啦。其實點解唔戴眼鏡咧？咁因為唔揸車，我而家係戒咗戴眼鏡嘅。事關戴咗咁近嗰啲又睇唔到，係嘛？咁而家正常生活咧就經常都處於啲唔近唔遠。咁如果大家有影相，我知定焦鏡頭咧，咁我定焦係嘛？自己遠得滯蒙啦，咁行近啲啦，係嘛？近得滯
清行離遠啲啫，反正自己調節啦喺屋企啊，咁就所以冇戴眼鏡啦。OK， 我係講開邏輯，近期有一紮咁嘅，我唔識形容咩人士啦嚇，其中有不乏我啲朋友圈裏面有紮咁嘅朋友都係轉發，嗰個叫咩絕世大嫂啊，即係咩嗰個拎支槍去俾個男朋友咧，未結婚嘅男朋友好老公好啦，咁啊等佢射殺啲警察，然後算唔算逃獄咧？一定係逃獄咧，但係佢嗰個又唔喺監獄裏面啦，即係逃跑啦。OK， 絕世大嫂有各種感動。首先由人性同埋理性唔同角度分析，你人性未必理性嘅。我睇呢個絕世大嫂第一時間叮，哇！我好熟面口，點解咁熟面口？嗰種感覺熟面口啊，就係我前妻就係差唔多 feel 嘅，又短髮啊，又成啊咁。同埋我以前都分享過啦，我哋記得拍拖嘅時候嗰陣時，其實直至而家都亂嘅，但係而家話領先就冇計嘅啫，即係以前治安唔好啦。OK， 咁嗰陣時佢成日都同我講話係唔緊要啊，尤其我嗰陣時係包好多夜總會做嘅，啲演出啦，唔係包啲夜總會，包演出做，因為佢出入都比較凌亂嘅地方。咁佢就話：咦，萬一有交打嘅話，你顧掂你自己得㗎啦，我會顧好我嘅咁。即係好有江湖氣嘅一個女子，同埋我相信，如果我遭遇到不公，留意係不公啊！我諗佢都真係會好似阿大嫂咁樣嚟救我嘅噃咁。呢個係人性，但係講翻理性，理性就係咁多人讚揚佢乜嘢啊？佢個老公好，男朋友好啦，係證實咗已經係實錘嘅詐騙團伙嘅一個頭目，甚至係組織者，乜嘢都好啦。anyway， 佢實質上害咗幾多個家庭，而押解佢嘅嗰啲警察唔係冤假錯案，唔係冤枉佢喎。你話以前嗰啲刀下留人嗰啲因言獲罪劫法場嗰啲性質完全唔同啊！佢而家唔係，佢真係個罪犯喎，滔天大罪，害幾多家庭？咁嗰啲警察又有咩問題咧？係咪？調翻轉，你用歌頌佢或者欣賞佢嗰個邏輯，如你覺得係正確嘅，你將佢放翻喺偉大、強大、盛大、領先嘅呢個井裏面，你敢唔敢用你而家嘅嗰種判斷再發一次你嘅朋友圈？佢殺嘅如果唔係外國嘅警察，係咪？你有冇諗過嗰啲被害者嘅家庭嗰啲家屬？你有冇諗過嗰啲警察嘅家屬？即係話喺國外殺人就冇事，就係正常嘅，因為佢係呢個女子以前係中國人嚟嘅咁，係咩邏輯導致有咁嘅判斷，仲要好似好正能量咁樣樣咧？另外一樣嘢要諗嘅就話，點解一個唔單止好眉好貌，直情非常之有氣質嘅女子啦，要流落異鄉，跟住個犯罪頭目咧？係幾多年前嘅事咧？已經遙遙啦，已經領先啦，已經脫晒貧啦，仲有咁多嘅拐賣事件，仲有咁多將佢哋逼去深山老林去販賣嘅婚姻，有咁多古靈精怪嘅嘢，咁點叫做傳統文化嘅回歸？點叫做勝利？點叫做領先？點叫做呢件事係點樣發生？發生喺幾時咧？係咪？要諗嘅係咪呢啲咧？同埋詐騙團伙，無論佢喺邊度得到人哋
法律嘅制裁係咪好正確、好正常嘅事呢？而點解有咁多詐騙團伙嘅出現呢？唔單止係好揾食，而且係咪真係冇人知呢？喺而家個銀行系統裏面，喺而家嗰啲 credit card 裏面，佢寧願 lock 你哋嗰啲通訊系統又好，銀行系統啊，佢 lock 你啲好人好者嘅帳戶，佢都唔會 lock 佢哋嘅帳戶，係咪？佢哋嘅通訊，我哋要實名登記嘅嘢，佢哋冚唪唥都有開二號買咩，乜嘢都做得到嘅，點解呢？係咪冇咁嘅技術呢？呢啲係咪真係自己散兵游勇獨立上山成寇成王，定還是佢只不過係幕後唔知乜嘢督出嚟嘅隻卒，或者唔一定卒嘅，或者可能係車馬炮乜嘢都好啦嚇，督出去嘅工具嘅棋子啊，要揾邏輯諗嘅，呢啲係咪先叫做真正嘅睇一件事要睇到嘅一啲我哋要關心嘅角度呢？好簡單，而家大量嘅資訊裡面，你會好快就會知道件事嘅真相係點，無論佢裏面講乜。首先，你睇下報導呢件事嘅係一個咩媒體？佢係一個新聞媒體，抑或一個宣傳媒體，係咪？而家分得好清楚嘅媒體嘅功用已經唔同咗㗎啦。因為喺世界排名裏面，新聞自由度啊、credit card 嘢啊咁，某啲國家係排到146定160幾㗎嘛，仲差過佢哋國家嘅男足㗎嘛，係咪？咁你一睇嗰啲宣傳嘢嚟講，咁你就可以唔使睇後邊啦，或者調轉睇，係咪？另外就係你睇下佢引用嘅乜嘢嘢。早幾日有人我整咗段嘢俾我睇，佢話你哋嗰邊嗰啲唔知乜嘢啊，你哋我哋嘅佢哋分下。我睇引用嘅呢啲所謂報紙，小喇叭呢啲報紙喺報紙檔都買唔到嘅，一個月出2期，有啲係一個星期出1期，嗰啲出俾佢哋群體裏面嗰啲人集錢嗰啲人睇嘅。出得唔知有1000定幾百份嘅啫，咁又叫做媒，所以大家睇下 A 媒體引用 B 媒體嘅嘢嘅話，你要睇下佢係引用嘅邊種媒體，引用嗰啲裝扮成媒體嘅一啲宣傳機構嘅嗰啲，即係拎個海外拎個成嗰啲俾啲錢佢就話海外媒體啊，而家拎嚟發嘢用嗰啲，咁你根本連標題都唔使睇，甚至係反轉睇就 OK 㗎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你引用嘅BBC 嘅 CNN 嘅或者，你起碼我唔係話佢啲好啊 Fox 好咩都好啦嚇，佢哋都有錯誤嘅時候，但係你會睇到你係向上兼容定向下兼容啊嘛？你向謊言、你向造假嗰度兼容嗰啲，咁你要知道你以邊個為榮，或者你搭邊隻旗子出嚟，或者你介紹你嘅拍檔時候乜嘢都好啦嚇。佢嘅高度係取決於你自己嘅高度咁，你睇下呢個一話引用啲乜嘢咁即時就可以唔使睇一個。如果你話都可以睇嘅話，你就睇對象啦。一個新聞事件或者採訪好，你想知佢客唔客觀，你就知道個對象如何。假設我想話去採訪。而家啲經濟好好啊！我已經有個答案喎。我採訪而家啲經濟好好，大家都好有錢咁我走去4大銀行 VIP 室門口坐低，用5日時間採訪50個人，就問下佢哋而家經濟點啊 ，credit card 啊。你入得去嗰間銀行 VIP 室裏面嗰啲經濟差成點，佢都覺得仲 OK 㗎，係咪？咁你有意思嘅咩？表面上佢冇錯㗎。我採訪咗幾十個人，咁通過佢嘅數據，雖然唔係好大數據咧，但係100%都肯定係點。
你講嘅都係事實，但係呢個事實有冇意義咧？你走去出面睇下，執咗幾多嗰啲嬰兒用品店啊、啲早教啊、K-Club 嘢，你睇下啲生育率，佢唔公佈啊，佢公佈嘅話，你又睇下佢開心成點樣樣。你睇下幾多兒童醫院啊，或者產科啊、產房啊嗰啲喺業態上嘅一啲變革啊等等咁，你就知道個出生率有幾低，係咪？但係你話唔係喎，我而家要做正能量喎，所有後生仔都中意生仔喎，得，我冇呃你嘅，我真嘅，我又係去醫院，但係我去啲大型嗰啲三甲醫院嘅其中一個叫做輔助生育科或者嗰啲專治不孕不育嗰啲咧，你喺嗰度，你踎喺嗰度，你採訪50對青年，嗰50對即係100個人，個個都好恨生嘅，想生細路係100%，咁你去得嗰度要求醫問藥，都希望生到個 B 出嚟嗰啲，佢梗係好想生啦。而家有冇？係咪適齡嗰啲適齡生育啊？生育年齡嘅青年係咪？佢又係生育年齡嘅青年，你又真係問咗100對或者50對100%都，你冇講錯㗎。只不過你冇話喺邊度問咁解嘅啫嘛，咁呢啲咁嘅採訪或者呢啲咁嘅數據有冇意義咧？咁所以而家你睇題目好簡單嘅就係邊個講嘅，係佢講啊定揾人講？佢資料來源喺邊度？佢嘅對象係乜嘢？佢最後講乜嘢？又好似講翻日本呢邊咁，2間電視媒體訪問咗2個結果出嚟。呢2個結果都係真嘅，一間電視媒體就係全球最領先嘅嗰間媒體 ，OK。你好，我是記者，即係嗰間媒體啊。咁佢採訪嘅嗰啲叫做咩啊？旅業從業員，即係包括旅行社啦，包括住宿啦，即係酒店啦 K 嗰啲，全部都大受影響啊，大受打擊咁。咁邏輯問過我哋，咁大受影響、大受打擊，影咩響打咩擊啫？咁又唔係呢度唔俾你嚟，你嗰邊叫你唔好嚟，你自己響應號召啊，唔好話一無所知啊！響應號召咁你自己唔嚟咁你造成損失。喂，你愛乜愛物，你唔使付出代價咁你咪損失咪咯，係咪？就要呢度要補喎，咁呢度點會補俾你㗎？呢度有咩損失呢？但係我講翻有咩分別先？咁嗰啲人去問嗰啲咩咧？問嗰啲全部都喺度登記晒，個人就出咗嚟啦，依然都係入埋嗰啲咩會啊？跟住嗰啲咩試管底下嗰啲乜嘢？哎呀，而家講到個口都嚟埋啊！嗰啲咩聯會啊、咩協會啊、咩成嗰啲喺度，依然都係用裡面嗰套嘢出面，靠人事關係揾食，買啲人哋啲舊嘅旅店翻嚟啊，或者自己違規，唔係或者自己整一啲好特別嘅酒店啊，成嗰啲成間嘢咁多年都從來冇招待過本地人，或者亦都唔會有本地人去啊，冇瞓街都唔去嗰度瞓緊，呢個正常嘅。即係我哋都唔會幫襯嗰啲咁嘅酒店，淨係做旅行團劏啲豬仔啊，整下嘢嘅啫。嗰啲咁嘅旅行社係嗰啲地接社，永遠除咗請人就乜嘢都未接過㗎啦。嗰啲你問佢有冇影響？咁嗰扎嘢咪非常之咁大影響咯。係咪？佢齋做啲咩小某書啊，齋做啲咩嘢？要嚟呢度上櫻花就打平啫嘛！即嗰扎咁嘅嗰啲，咁啊梗係冇人幫襯啦，係咪？自由行都唔會幫襯佢。好啦，咁另外咁本地嗰啲媒體就訪問本地嗰啲旅行社嗰啲，咁嗰啲本地旅行社佢唔係話唔想接你嗰啲強大團，佢都偶然會接嘅，正經嗰啲啦，唔係，佢都偶然會接嘅，收翻正經嗰個詞。咁其他嗰啲都係呢邊嗰啲有關係搲到上面嗰啲，你俾啲團我啦嚇，你俾啲團我啦嚇，你俾我啦，我就嗰啲啦嚇。咁呢啲正常旅行社接歐洲接都少啊，嗰啲
旅行社真係少接團，因為自由行多 OK。咁但係你又酒店啊 Kitty 冇人有損失嘅，爆到賴屎咁滯，包括而家嗰啲 Airbnb， 我自己嗰幾間房邊度有人退嘅啫？亦都真係又從來又唔堅持，你只要堅持唔喺嗰啲乜書嗰度做宣傳啊，你又唔上嗰啲咩音啊，又唔整嗰啲咩手啊嗰啲，我連自己都冇裝嗰啲鬼嘢，咁你就招惹少咗好多麻煩，咁亦都唔會受到呢啲咁九唔搭八嘅影響，係咪？咁你而家紅葉貴，該貴咪貴咯，係咪？就是這個樣子，所以你又要睇翻，佢問邊個，點樣去問，從而結果個導致出嚟嘅效果會唔同。仲有想講咩？頭先講得本唔記得講，我點解坐呢個過落咧？因為我唔歐嘅嗰度拉過嚟啊，因為今日佢哋去 shopping 嘛，啲女人日，咁啊，我嘅任務就係翻嚟砌好棵聖誕樹，咁啊每年都係噶啦，咁啊喺個書櫃前面呢個角落呢度就動棵鬼嘢，幾好用嘅。聖誕時候咪整到佢嘅聖誕樹咯。咁聖誕一過就新年啦，咁呢度過年係1月1號噶嘛，咁我哋都依然都係按照翻我哋傳統都過埋個農曆年嘅，咁過完1月1號可能去到1月5號6號到，即係呢度嘅假期完啦，咁就掹晒啲聖誕老坑啊、遮仔糖啊，就嗰啲啦，即係聖誕意味重嘅嘢，就跟住就換成啲利是封仔啊，或者成咁樣掛落去，咁啊將啲白色波波就全部換成啲紅色波波啊，即係嗰啲咁上下嘅嘢，咁就一直就過年又係佢噶啦，桃花都懶得買，因為呢度唔係冇桃花買，而係你根本都唔需要嗰度周圍都有桃花、櫻花有睇嘅。OK， 我講翻呢個咯，跟住就講下一個啦。唉，係講開生仔，即係啲朋友就問吓，咁我而家仲應唔應該結婚生仔啊？嗰啲可能嘢，點講咧？想你結婚生仔嘅，咁就最重要影響就係原生家庭，你會見到你嘅屋企狀態，你覺得你幸唔幸福？你會覺得你自己係個點嘅狀態？你會睇下你會唔會照顧你嘅父母？有冇能力啦 ？OK， 因為你啲仔女亦都係睇你嘅成長而成長嘅，即係好多年前我就知道我一定會照顧父母嘅，即係聽唔聽話為分解啊嚇！我唔係一個咁聽話嘅仔啊 ，OK。但係你話我會唔會照顧父母？會。尤其我阿爸唔喺度嘅時候，我同阿媽都講一句就係：你放心，我無論去到天涯海角，我揾個鋪個袋孭實住你，我都會照顧你嘅。即係原因好簡單，即係我由細到大係睇住我老豆係點樣對佢老豆老母同埋佢外父外母，即係我阿公阿婆啊，亦都睇到佢哋係點樣對佢哋同輩嘅嗰啲親戚嘅，盡量佢有能力照顧嘅都照顧埋。呢啲言傳身教、耳濡目染嘅，咁我會咁所以你話我啲女會唔會？或者會啦，佢可能都睇到係咪？但係我仔就唔知啦。到佢都識事嘅時候，我都唔知孭未，即係距離太遠啦。OK， 所以有仔趁年生，可以唔生 OK。咁但係你話自己個原生家庭俾你個感覺，或者你自己俾自己嘅感覺更加清晰，就係原來仔女唔係愛嚟強身健體，唔係愛嚟防老嘅。佢有佢獨立人格嘅，我為佢嘅只係付出，就不能夠有絲毫索要嘅，即係等等古靈精怪嘅。你諗清楚呢啲嘢，
然後你就會開始審慎咁諗第一步，你適唔適宜結婚呢？咁，因為當你見到好多夫妻恩愛 k i l 嘅，結婚都好嘅噃，係咪？但係調翻轉，如果你結婚之前，我同你講，你搞清楚啲法律啦嗱。如果兩個一結婚，萬一有啲咩事一離婚嘅話咧，你一直要俾贍養費，一直養到起碼佢再嫁人為止，係咪？即係尤其係細路仔咧，就佢又未必嫁到人喎。如果佢帶埋個細路仔嫁到嘅咧，你知唔知嗰個後父會點樣對個小朋友？你擔唔擔心？係咪？你又同佢相處唔好關係，你驚唔驚佢抹黑你？咩諸如此類，你又會有諗法，可能連婚都未必想結。喺呢個時候再睇下，係喎，阿邊個同邊個拍咗30年拖未註冊嘅喎？咁其實如果唔要細路，唔註冊就 OK 啦。咁又可能由最原始開始，你又會有動搖，但係調翻轉睇，邊個註冊咗，佢唔要細路又 OK 噃，或者邊個註冊咗要細路，你一個細路幾聰明幾可愛啊咁，所以話戒除一切我哋讀書時候嘅惡習，就係標準答案。人生每一個選擇都唔會有標準答案，同埋每個人無論寫歌做音樂，抑或過佢人生，都冇參考借鏡意義。年齡唔同，經歷唔同，對手唔同，你自我嘅能力唔同，你個生活嘅環境，你家庭嘅構成，父母嘅包容度，周邊兄弟姊妹，包括親生嘅或者係嗰啲你視如兄弟姊妹嗰啲人，你啲朋友，你作出嚟嘅同樣一個舉動，得返出嚟嘅反饋又唔同，人生壓力嘅來源會唔同，冇得講。唔係炫耀，就好似我經常都會喺個同大家傾偈嘅過程之中會提及我前妻咁，今日一開波又講一次呢個。喂，咁你而家老婆唔係因為我前妻已經離開咗去咗天國，所以唔係，而係一開始就知道我係點樣嘅一個狀況。我係會好錫我身邊嘅人，尤其我愛嘅女人。我當時我唔係愛佢愛到傻咗，我都唔會同佢結婚啦，係咪？咁到後期唔係因為我古靈精怪，唔係因為我拈花惹草，唔係因為我做乜鬼嘅嘢搞到要分開，而係因為真係當人生行到一定嘅時候，有10年8載，可能大家真係個思想係冇辦法達成共識，而導致大家只能夠非常之無奈咁樣決定。喂，大佬都係分開生活舒服啲，咁樣嘅分開之後，我都仲會係買樓，即係一級好前夫，買樓買車。我一無所有啊，淨身出戶㗎。之餘，每年都會一齊同埋小朋友繼續2次旅行啦，一次較遠，一次比較遠。即係寒暑兩假啦。咁大時大節，包括小朋友開學啊，或者啲重要活動啊，一定會出席啊。因為我哋唔係反面收場嗰隻㗎嘛。咁點解我而家太太唔介意？好簡單一樣嘢就係佢知道你係點樣去負責任，同埋係點樣去對你之前嗰個，咁佢先至更加有信心，覺得佢揾呢個人係啱。正等於如果我同我個員工講，喂，我想叫你過嚟幫手嘅，好啊，頂啊聲。嗱，後日我聽日出埋糧，我後日即刻走，唔使同佢講。你咁樣對得你前老細嘅話，我頂你個肺，我點會揾你啊？一樣嘅啫嘛，咁所以係咯，每個人嘅性格唔同，我亦都唔會擔心，我前妻會
喺我啲女面前你老豆我亦都唔會乜都唔會，我亦都唔會將佢同我而家太太作任何比較，包括我啲女亦都唔會。我啲女而家中意到佢哋面傻咗，呢個亦都係仲有我有宗教信仰嘅，呢個亦都係好多命運人夾人緣啊，各方面整定。如果佢唔係咁接受對小朋友，真係視如己出，好似親生直情係添啦。而家話唔係佢啲細路反面添啦，即係呢種咁又係緣分咯。咁呢個緣分亦都係喺你作出決定嘅時候，你要選擇，你可唔可以選擇？點樣選擇？理唔理智？咁你就自己好清晰。我要揾一個點樣嘅人？佢要錫我啲小朋友啦，要點？你要好清晰。如果萬一有一啲原則上嘅嘢違反嘅，你不能夠妥協。咁我寧願唔要，或者寧願唔係。佢靚到天仙咁，但係佢憎到我對女死嗰陣都唔得。即係呢啲係好多時候係你堅守你嘅原則，你就會少咗好多煩惱，唔使成日哎呀咁樣嘅。咁你既然咁樣係，即係好簡單，螺絲又靚又長短又啱，但係粗細唔啱，硬係差啲。你糾結咩啫？個就係差啲就擰唔入㗎啦。咁我自己揾嚟煩啦，係咪？我而家都係㗎，好似頭先我話嗰啲咁嘅，凡係嗰啲一嚟到又要揾啲咩組織咁成啊，把口就愛乜愛物啦，喺度揾錢呢度整完之後，嗰度仲用翻傳統方法，你回水，即係嗰啲咁嘅人嚟幫襯我檔口嚟咗，咁我先知嘅啫，咁啊。加咗聯繫方式成嗰啲，咁點解話咁少嗰啲人嚟嘅咧？你檔口又唔係好生意，點解你唔做嘅生意？一係堅決唔做，因為當我知道係呢啲人嘅時候，次訂位我都係冇位嘅。我寧願企喺度舒舒服服，我寧願嗰日冇客我唔做，我都唔頂對住你笑又唔係，唔笑又唔係，你可以幫襯我支持我，咁我都有權選擇一啲我自己舒服嘅環境去揾我嘅營生嘅，咁何況嗰份唔係我唯一嘅營生，係咪？講到好亂，但係呢邊講嘅時候，我一邊仲諗緊下邊呢個話題，我應唔應該講？但係算啦，時間關係講到呢度啦，試下期講嗰個話題，拜拜。